好啦，嚟啦，終於今晚呢條片咧，大家可以擔定凳仔，聽完又聽，超級乾貨，陳怡 JPX 同埋證監會啊嚇。我唔知大家即係睇到啊，發酵咗呢幾日之後有啲咩感覺？你會覺得好奇怪？證監會咧個結構係 under 呢個金管局，金管局咧係冇出個聲。根本上面仲有阿財爺陳茂波，咁啊去呢個夜繽紛咧，都完全對呢件事 headline 咗咁多日新聞啊，東張西望嗰啲播埋咧，都冇去 comment 過一句。你知唔知點解？我一路講落去，你哋慢慢就會揾到啲端倪出嚟㗎啦。當你睇翻呢個證監會份新聞稿啦，喺度砌啊 JPX 嘅時候咧 ，by the way， 冇人係唔可以提平台嘅名嘅。咩叫唔俾提唔俾講啊？你估你北韓啊，中國大陸啊，大陸都未撚咁黐線啦，唔俾提，唔準講佛地魔啊你。JPEX 啊，你哋唔使驚話寫 JXXX 啊咩 J 記啊大佬，你個 porn 咩 XX video 你睇開嗰啲啊？即係你嗰種係揸住雞毛當令箭，仲有你哋成班打工嘅啫。唔好成隻狗咁樣收到 order 就起勢咁起做難，死做難做，即係好撚戇鳩啊！我慢慢逐樣同大家講，包括你哋而家見到衝晒入嚟喺個 YouTube 留言區啦，不斷開新 account 啦，入 TG 嘅呢班人，其實係同2019年呢班人係好類近。我慢慢講落去，你就見到背後要 protect 嗰堆人，包括黃瓜嗰班人係有啲乜嘢拉能㗎啦嚇。咁啊，最近仲有好多呢個數碼港資料外泄啦，你覺得係巧合嗎？你覺得係巧合？絕對唔係巧合嚇！你推幾條 link 出嚟已經做到㗎啦嚇！我希望大家睇嘢睇得深入少少，一啲咁大嘅錯誤咧，絕對唔係一啲小同事嘅錯失。有人去比喻就話即係證監 SFC 就話係好黃，裏邊啲人出嚟衝，我識裏邊人喺度做嘅律師咁樣。跟住有啲人話咩JPEX 係呢個係藍咁樣，其實唔使帶黃藍風向，我唔理你真心交假交定入嚟帶風向啲死連登，咁基本上你唔需要帶呢個風向嚇。我覺得講呢樣嘢係好 stupid 嘅，因為背後嘅邏輯我而家慢慢逐一同大家披露，我而家不斷去舉一啲你哋覺得風馬牛不相及嘅嘢，慢慢你聽埋就會成為一個好似 puzzle 砌完出嚟嗰個模樣㗎啦。疫苗逼打針，頭先我提到第一個數碼講啊。資料外泄，第二疫苗逼打針，異曲同工，係啦，恐嚇啊！你冇實質嘅嘢嘅喎，其實香港唔可以你話唔打針係犯法嘅喎，我係一支針都冇撚打過嘅，咁你可唔可以出街拉鳩我點樣成？你可以限制我，你可以恐嚇散播恐懼，但係你唔可以去話我犯法。而家 JPEX 基本上都係一樣嘅啫，你點可以話犯法？咁多間公司冇攞牌，你寫嗰篇嘢直頭好似連登仔列出嚟嗰啲 point 咁啊，一模一樣，我冇諗過係一個政府機構寫嘅。你冧下嗰份嘢，冧下嗰份嘢啊！你睇下幾似一個爛仔死屈，冇牌嘅香港基本上唔會有一間有牌嘅嚇。你哋嗰啲樓下嗰啲話自己爛，但個網頁都虧撚到爆嗰啲話嗰啲有牌，識都冇人識，聽都冇人聽過。跟住又話而家可以開始申請啊，到出年啊，咩1年緩衝期，你而家係爛仔攞出嚟去同人講話，哇你冇牌啊，我未收到你份申請啊，咁樣可以攞嚟嘴嘅嚇，呢啲唔係爛仔係咩？你哋個打工嗰啲咧唔使咁撚落力㗎，戇鳩。仲有啦，送中條例終於我要講啦，我逐個 point 寫咗喺度啊嚇，因為我發覺好多 picture 加埋，因為燒到麻身，我唔知點解2019年咧，我喺呢個風口浪尖上，加埋而家我都喺呢個風口浪尖上啊！所以我好親身咁樣去經歷到，我個感覺係好強。我見到衝入嚟喺我 YouTube 嘅呢一班人，衝去 TG 不斷咁開日以繼夜，不斷洗版，唔會係普通普羅大眾，唔係你哋淨係講黃藍，唔係普通連登仔，全部你哋收錢做嘢嘅。利益係邊個啊？我想問下疫苗背後嘅利益係邊個？我想問下送中條例，你哋嗰時驚撚到死，俾人水撚咗你出嚟612啊、6乜乜啊、813嗰啲咁樣，我想問下邊個叫你出嚟㗎？送中條例係拉你哋嘅咩？送中條例係拉啲有錢佬，係拉啲後邊啲資本嘅。你哋驚撚到死，俾人線幾線上邊啲人跟住水撚晒落嚟。美國後邊嗰嚿錢幾撚大啊？我嗰時講過好多條俾你睇翻，我以前2019年送中嗰時啲嘢，我其實唔係好想 block 翻啲嘢出嚟，因為我覺得唔係咁多個人有呢個認知去知，同埋冇興趣知啊。2023年你個無啦啦講翻2019年嘅出嚟，其實邊個有興趣知啊？同埋知道咗有咩用啊？你星斗市民嚇都係做奴隸啊，做社畜啊，俾人打責，心甘情願擘大對腳咁啊生仔，跟住下一代又遺傳呢啲嘢。你睇翻2019年，其實送中條例係保護邊個？其實大部分人，我覺得你哋只要諗一諗，有讀過下書，都會知道送中條例係 protect 啲咩人，所以係線鳩啲平民出嚟嘅。林鄭嗰時講句，當佢話壽終正寢嘅時候，佢就話：佢話其實好多嘢係上到喺呢個位嘅時候，係好多掣肘，乜都做唔到。佢已經講咗佢嘅心底話出嚟。商家、銀行家
後邊呢一紮咩 banker 啊，乜鬼嘢投行啊？即係你諗下送中條例係咪我哋普通人要驚嘅嘢？你諗下背後個既得利益者係邊個？點解嗰時黃瓜整個黃瓜出嚟啊？你睇翻啦好唔好啊？咁多海量嘅資訊，自己用個腦消化下啦。一篇爛仔咁嘅嘢，即係居然你哋會覺得哎呀，會覺得恐慌會成，即係話俾你聽，我係抗爭到底嗰啲人嚟嘅。我唔係話為啲乜嘢面啊點樣成？喂大佬，你成件事擺撚在眼前㗎啦，係嘛？咩唔俾人提平台咩？戇鳩你北韓啊！你上面金管局都未撚出聲啊，陳茂波都未撚講嘢啊！而家我話真切感受到，即係嗰啲咁樣嘅水軍啊走入嚟，冇錢收係唔會做，同埋同一班人方式好撚似，講啲嘢好撚似，仲有你哋係完美避開晒講黃藍嘅喺我個 YouTube 嗰度啲嘢，你哋會講啲咩？即係例如問我幾時死啊？幾時坐監啊？幾時做雞啊？做雞填氹啊？你哋係講嚟講呢啲，其實你哋帶風向嗰啲人係好易睇到，因為你哋係鍥而不捨，換 icon 啦，換名啦 ，block 完繼續留啦 ，TG 踢出去繼續入嚟，海量入嚟，不分晝夜不斷入嚟。正常人如果你係一個局外人，你望一望執笠啊，原來俾政府打。由佢㗎啦，係嘛？你點會死咬住係咁吊鳩人，係咁 PM 人，係咁日以繼夜唔瞓覺入嚟啊？你哋唔好以為呢班人好多人啊，只係一條 team 嚟嘅啫。阮文安而家俾人拉咗洗下錢，阮文安嗰時做咗幾多去煽動人嘅嘢，仲有嗰啲唔出名嘅人係無數個㗎。所以你哋話乜鬼嘢國安法會拉，我唔排除你講呢一樣嘢個動機，但係如果單純你話用國安法呢樣嘢就有啲 stupid 咯因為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端倪，包括美國後邊，你嗰時2019年美國係好撚大嚿資金喺香港眾所周知。不過你哋聽完，你哋覺得哎呀唔好關自己事，我就係關心打風買唔買到菜，搶唔搶到鹽同埋有冇得搭車，有冇得翻工。有啲嘢就算大聲攞撚住個大聲公全香港散播，你哋都唔會覺得點。哎呀，我都要去旅行，我要去歐美咁樣，即係咪就係咯？其實我話俾人最撚慘就係做社畜，就係做奴隸俾人講嚟講，人哋根本都冇法律效力去捆綁你任何嘢。如果係犯法，拉撚晒人啦我仲坐喺度講嘢我隻 JPX 仲可以喺度運作緊仲可以同你講話，我唔俾你講，唔俾人俾提即係其實佢哋都係爛頭卒嚟，講真，證監會都係爛頭卒。你哋拉屎睇，我頭先講到我重新再講一次，我希望你哋思考下，尤其是你哋後生嗰啲仲有一個你哋好得意嘅留言，我唔知你哋嗰啲連登係咪仲係好撚細個，即係定係俾人水撚咗出嚟攞嚟做水軍啦，有錢收啦。你哋話咩？陳怡蓉一定咧就咩我唔會落你降頭，不過因為我後生咧，你將會後悔你快撚啲你其實咧你咁撚後生咧，做我個仔嗰啲同樣式啦，好嘛？你後生又係女嘅話，做我個仔同樣式，一係搞到我仔變基佬咁娶咗你翻嚟。你最大對我嘅報復就係同我個仔一齊你就可以吞併到我所有嘅資產同財產好嘛？唔好成日講咩廢話啦，大佬咁嘅時勢，講啲有建設性嘅嘢啦。我呢度寫一段嘢咧，原本想喺社群出㗎，即係我就話咧，原來呢件事咧最後個核心都同2019年其實好類近，保護緊嗰班人都係好似嘅。2019年就好好奇點解對家有咁多資源同埋乜嘢去打我咧？嗰時我哋風口浪尖上跟住甚至乎咧當時嘅銀行都有幫佢哋手嘅。呢一度咧已經埋撚咗個伏線㗎啦，我有講過提過㗎，即係佢哋有一個 group 咧 TG 群係超過1000人，淨係打我一個嘅咁收好多恐嚇嘢嗰時都收過，我係冇報警，因為我覺得報警係好撚廢嘅件事，因為警察都有啲好撚廢嘅物種嚟嘅。2019年我堅係俾人搞就算你政治立場咧同我唔一樣咧，我當時喺度諗，我點會有人咁大動力會想整死我嘅咧？背後一定有一啲 party 去俾咗錢咁嘅情況咧，同而家其實好似㗎。冇人會咁得閒不斷衝入 TG YouTube 留言即係日以繼夜咁樣去出賣自己時間各樣嘢咯如果你背後冇利益嘅話，呢樣嘢係唔可行㗎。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將最近嘅數碼港資料外泄，將幾年前嘅疫苗逼疫苗，將2019年其實都只係5年前嘅嘢，大家組織下咯，好唔好？你哋成長咗，成年人你哋老咗，後生嗰啲你哋已經成熟咗，有啲係由你哋未成年橫跨到你而家成年㗎啦唔好咁白痴，即係覺得就係無啦啦就係點名你一間，你真係覺得咁簡單即係無緣無故就係因為你做得大所以打你咁我想講好耐真係想講好耐。我而家組織咗好多嘢之後同大家分享，我希望大家去你哋如果有啲課代表可以喺下邊留言嗰度將我呢條片嘅精要去 drop 低，即係將佢去俾大家去思考有個空間，知道其實好多嘢後邊往往操縱政府，可以鉗制政府，可以做到好多官商勾結嘅嘢，個大佬係邊一個？並唔係你哋諗政府，但係政府唔會大晒。如果政府係大晒，林鄭當時候已經可以
將呢個反送中條例或者送中條例應該話係可以完完全全完美地去執行，唔需要理你哋㗎，做乜要跪啊？點解要跪啊？佢當時受到幾多嘅嘢知唔知？而家大家拉遠少少睇啊，你唔好理嗰啲咁嘅濕鳩嗰啲拍片嗰啲人呃流量啦，你哋細心啲思考下啦。即係由2019年其實一個爆發點嚇，去到後來疫苗疫苗都係好明顯，再去到而家最近數碼港竟然會賴啲同事賴啲僆求其揾個爛頭卒出嚟頂嘅，去到而家今日JPX JPEX 點解會咁大件事？鋪天蓋地，你去打撚完，你金管局冇嘢講。陳茂波寧願去啲咩夜繽紛、夜生活、叫夜雞，你都唔撚出嚟講幾句，有冇可能啊？我話俾你，事態發展落去，好容易都係拱下證監會出嚟做爛頭卒㗎啦。我唔好俾我估中落堂。